到咁靚嘅菜心，真係開心喎！嗰啲蔗，幾靚，呢蔗又甜又腍，超級開心。你幾新鮮？好靚啊！啲菜心，好軟碎。呢啲係啲西蘭花心嚟。呢個芥菜，豆苗，有豆苗，呢幾靚嘅豆苗，豆苗5蚊一隻，呢度1磅。咁呢啲菜心3蚊一隻，芥菜2蚊一隻，西蘭呢啲散花係咪2蚊1磅？好多蔗咪呢啲蔗又濃又甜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！以前都未覺冇啊，呢幾年呢2-3年呢，啲人種好多蔗出嚟，又腍又甜啊！呢一棵呢就10蚊一棵，呢隻呢就7蚊一棵。就個個禮拜都嚟買蔗，佢話賣埋呢2個禮拜冇得賣啦，今年，真係開心啊！呢邊有橙，有揀，呢啲係啲農場自己種出嚟帶一手㗎，好新鮮㗎，所以佢賣得比較貴，出邊賣啲貴，係農場自己種出嚟。市場，啲農民直接種出嚟嘅，好新鮮啊！第一手冇經過批發商，水果好大呢個市場。啲農民呢都開2個鐘至4個鐘車。我嚟呢度三藩市賣菜新鮮。新鮮嘅菜花，有3種顏色。白山啦，野菜，散花唐人係最中意。那你嘛，在晚上。